由富江港口坐大約45分鐘就會到綠島啦。咁每年呢3至到7、8月之間呢先通行嘅呢個船。島上呢就好似長洲嘅感覺。咁我哋入住嘅酒店呢就係呢個鹹館啊。咁呢個鹹館呢就係6人一個房，清潔，有洗衣房，有泳池，坐向呢就係向大海，風景幾好㗎。咁環島遊呢就係19公里。咁有嘅地點呢，景點就係大白鯊。呢一個就係大白鯊啦。咁仲有呢，朝日溫泉啦、藍洞啦，同埋一個灣公洞嘅景點。朝日溫泉啊，其中一個景點啊。島上唯一嘅交通工具呢，就係一個叫做幸福巴士。咁佢2個小時先有一班嘅，車就比較疏落，所以呢就要租電車，600蚊呢就1日㗎啦，可以租。咁用呢個電車環島遊呢就相當唔錯啦。咁呢度呢就係朝日溫泉，咁行上去個山嗰度呢，一片綠油油嘅草地，望返去呢個大海，咁風景相當唔錯㗎，仲有一個打卡位添。咁如果沿碼頭嗰邊行過去呢，就係有呢啲風景啦。咁呢就有個藍洞啦，灣公洞呢個。咁藍洞嗰度呢，好多人呢就去嗰度跳水嘅。嗱呢個位啦。咁我哋酒店附近呢，就有一間叫 Pure 嘅餐廳啊。咁食物質素唔錯嘅，但係服務呢就爭少少啦。呢一個套餐呢就係88蚊台幣，咁都幾豐富㗎啦，可以食得。咁喺島上呢，就因為有啲監獄喺嗰度嘅，咁所以呢度呢，就以呢個主題有一間餐廳，都幾得意嘅。而島上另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呢個睡美人啊，同埋呢一隻哈巴狗嘅景點啊，你哋覺得似唔似呢？一隻哈巴狗趴咗喺度，咁仲有一個景點呢，就叫做仙人疊石嘅。咁島上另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將軍石。將軍石嘅對面呢，就係一個監獄嚟嘅。起身呢，一望酒店對出嗰個大海呢，颳起咗好大嘅浪喎。原來呢，有一個長微嘅風嚟緊啊，咁會影響今日嘅船嘅。咁我最好彩呢，就可以搭到最後一班船出返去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要滯留喺度啦。咁冇受呢個颱風嘅影響呢，咁我哋就淨係觀賞浪潮呢，就真係好靚嘅，一個一個好大嘅浪花咁樣打落嚟，真係相當漂亮啊！沿岸咁真係好彩啦，我哋可以搭到最後一班船離開，咁順利咁返香港。Very good。
食個早餐呢，喺呢條街度買埋手信，咁好完美咁樣呢，就搭船返香港啦。